Pop Store 啦，係咪呢度睇得唔係咁好咧？應該再落多層。好啦，啱啱喺 Pop Store 上邊，係咪未開始咧？嗱，呢個咧 counter 就賣嘢嗰邊啦，中間咧就應該打卡嘅。咁嗰邊有個喇叭嗰度咧就係撈撈咧就有撳咧就有撈撈嘅聲嘅。嗰邊都係打卡嘅，有撈撈人像。呢個係今年嘅 Memory Board 啦，Summary 嘅 Memory Board， 即係將今年嘅活動嘅大合照同撈撈嗰個活動嘅相咧，擺到個大心形個相架度啦。咁呢邊咧就應該係千秋，前面嗰度都係打卡嘅。咁亦都中間應該就係大 Little Anson 咧影相嘅地方喎。過返嚟呢度睇啦，嗱，見嗰個大嘅全年嘅 Memory Board 嘅相架，嗰邊咧就係千秋影相嘅。呢個就係一個賣嘢 counter， 中間應該係影相，應該係俾個 Big Little Anson 出嚟影相嘅。呢邊咧就有喇叭啦，頭先嗰邊都係影相嘅。而家睇到個大嘅生日蛋糕，過嚟呢邊大家。見唔到個生日蛋糕啊？都未必見到，咁就好啦。生日蛋糕啊，見到啊？好啦，嚟到家書環節呢度。今年嘅 Anson 咧，Lolo 咧抱住個大 Anson 公仔，好靚，好得意。呢邊咧就係佢俾我哋嘅家書啦。我讀俾大家聽啊。Dear 神徒，又來到一年一度我們最高興的日子了，好開心今年在你們的陪伴下，作出了很多新嘗試，近兩次推出了雙單曲，希望你們喜歡。謝謝你們每一位不分晝夜支持我、擔心我、陪着我、疼愛我，讓我在即將來臨的下半年繼續好好工作報答你。生日快樂 ！I love you. I love you too, Anson。兩個寶寶。好啦，睇翻呢，我係咪早咗嚟呢？今日係29號，好好吃飯睡眠。5點鐘，12點至開原來喺度。我 book 咗8號啊，冇計啦。咁即中途我都可以嚟嘅喎，但中途嚟呢，都應該有嘢買㗎嘛。我都覺得係應該俾其他人買。咁大家如果可以睇住呢個 timetable 啦。係27號6月嘅，去到7月10號喎，仲有好多時間喎。希望可以賣多啲嘢，又可以捐多啲錢出去啦。大家 fighting！ 好啦，頭先喺上面就睇到呢幅 Memory Board， 唔係回憶相架啦。中間呢就好多活動嘅大合照啊！最中間呢就係上年7月7號嘅生日會啊，好多人啊，有5000人度啊！其他嗰啲我都有1、2個有份，但係上年就冇去，今年有去啊！今年會去噶啦，好開心啊！到時再影俾大家睇。
嗱，呢個就係 Anson 嘅其他活動照。我諗大家都自己猜下啦。有啲係演唱會嘅，有啲係 fans meeting 嘅，有啲係活動嘅照片。咁呢個咧就係大心形嘅相格。嗱，呢度係打卡位啊，Anson Lo 嘅斜眼企，哇！我企喺佢隔離好矮喎，唔得哦。我都係寧願坐呢個好啦。睇落好似係搖搖椅千秋，但係唔喐嘅。嗰張相好靚啊，白色嘅，成個王子咁。佢件衫啊，真係好似啲貴族王子咁。呢度就係生日蛋糕啦，好多士多啤梨啦，係 Anson 都中意食嘅士多啤梨。其實我都好中意食噶。呢幅咧，好似話會變色噶喎。等我8號入去睇下咧，會唔會真係變色先？Amor and Love。Anson Lo and Santos。嗱，呢個喇叭咧，撳個掣咧就聽到 Anson 嘅生日歌噶啦。哇！你聽到啊？好開心啊！見到有好多途人咧，都喺度影相啊。頭先咧有個推住嗰邊啊輪椅嘅婆婆喺度影啊，同埋亦都有個黑色衫嘅男仔，後生仔都喺度影相啊，就自拍。除咗女廁之後咧，呢邊又有個，嗱呢度有個自拍，好開心啊！嗱嗰邊又有，係咪啊？呢個 Anson 同 Anson 影相，我又幫你自拍。哎呀，好開心啊！呢條 Anson 同 Anson 影相啊！呢啲 Anson，Two Ansons。